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我達摩賽馬頻道啊！今日淨係會提供呢個達摩賽馬懶有料啊，繼續會貼啲懶馬俾大家心水嘅。但係咧又係一貫啦。喺貼懶馬之前咧，又要報一報喜先嘅。首先係咧，我哋上一條片有講到咧，俾個心水貼士嘅時候咧，嗰陣就仲未出呢個賽馬賠率嘅。我哋嗰陣就貼咗呢個午夜快車啦，同時間亦都俾咗另一隻就係魔法速遞啦。搶翻個第一啦！今次希望佢可以保中啦。而同場預計可以同佢練得同佢鬥嘅咧，就係呢隻魔法速遞嘅啫。希望俾咗兩隻就一 Q 翻嘅，好彩啦。嗰個連贏位置 Q 都中晒噶啦。另外咧，第二條片嗰個懶有料方面咧，就貼咗第七場嘅呢個肯佩斯喎。第二關啊，我哋就會揀呢隻7場6號啊，肯佩斯啊。呢隻馬又有啲咩好啊？但係都係嗰句啦。我啱啱貼嘅時候咧，個賠率咧就14倍，所以我哋就貼咗個懶馬啦。但係最後尾亦都係俾大戶一嘢打劫打落去，變咗大熱門4.6倍嘅。其實佢都係臨拉市差唔多10分鐘左右嗰時候，7分鐘先落翻去變大熱門嘅啫。好彩啦，我哋都係攞到個第二啦。所以都叫順利貼到嘅。係唯一另外嗰兩場懶馬啦，又貼到嗰隻希威森嘅日日獎啦，跑得唔係咁好啦。同埋希威森嘅另外一隻就係金區永騰啦，都唔係咁好嘅。當然啦，其實懶馬咧都係唔會話場場都中嘅。但係我哋都盡量會繼續努力啦，係會貼多啲懶馬俾大家。希望繼續大家可以跟住我哋一齊中落去嘅。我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馬上今日快啲講下今日俾嘅心水貼士係咩啦。首先咧，第一場嘅貼士咧就係2場嘅12號花好月型嘅。呢隻馬有咩好咧？其實咧上次咧呢隻馬咧翻到嚟咧係跑近嘅，跑第4啦。同埋同時間都係會有大戶落飛啦，落到去6格啦，7.9倍。雖然今次抽到個8檔就唔係話特別靚啦，但係都仲好過上次抽咗10檔嘅。同埋上次跑嘅對手，我哋睇得翻啊。佢上次跑嘅對手，譬如跑第2嘅銀翅勇士啦，或者跑第5嘅星火燎原啦，呢啲其實匆匆再出咧，都係已經再贏咗一次噶啦。睇下同佢跑完之後咧，第二次出去已經又贏翻第1名噶啦。另外咧，呢隻係星火燎原咧，上次跑完攞第5之後咧，再出都係攞翻第1噶啦。所以今次咧，其實再都係阿班德麗奇啦，再比上次輕咗2磅。其實佢今次覺得佢吸收上次嘅教訓啦，今次個檔又靚咗少少啦，又輕咗2磅啦，係絕對有機會可以搏翻個冷門翻嚟嘅。所以 pace 或者其實甚至乎可能係 Q 膽都可能可以揸得翻住佢嘅。全場最輕磅係佢噶啦。好，第二場啦，第二場就係咩咧？就係呢個4場2號嘅幸運20啊。記得有一期封面咧，我哋都攞咗呢隻幸運20去做嘅。因為當其時咧，其實佢呢隻馬咧都係奧爾文騎啦。第一次出賽嘅時候，哇！一出即勝啊，係相當之驚豔啊。但係因為由於上次咧出閘嘅時候咧就比較慢啲啦，慢閘啦，爭取唔到有利嘅位置啦。同埋因為外檔佢就留咗喺中距離嘅時候，但係最嬲尾係跑翻個外碟翻嚟嘅，所以形勢可以話盡失啦。嗰次都唔能夠可以攞嚟話作準啦。今次都係奧爾文揸翻住騎翻啊。呢一個騎師咧，其實都大家都知道佢勝率唔高啦，都冇咩邊隻馬特別可以幫佢揾到食啦、爭勝啦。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個騎師都一定係會再一次為呢隻馬把握機會啦，希望可以幫自己增加多一次嘅勝門啦。所以呢個騎師同呢隻馬咧係絕對會搏嘅。再加上咧，其實今次就比上次個檔好啲喎，上次攞翻個12檔啦，今次就揸翻個3檔內檔喎。斯蘭內檔都係相當之有利啦。同埋以依家呢個賠率咧，13倍 win 4倍 pace。都係絕對值得搏嘅。我哋都係俾啲心水，都係覺得邊啲冷馬係值得搏咯，係啦。所以呢一隻馬亦都係我哋其中上一次有講到話跟進馬之一啦，所以我哋絕對今次係要埋佢嘅。好，第3隻俾嘅冷馬咧就係5場7奧啊，金風萬里啊。呢一隻馬咧，其實先前咧潘頓都已經騎過2次嘅啦，大家望到啦19號1號嗰次啊。其實2次潘頓騎咧都有落大戶落飛啦，都係落到6格啦。前次係攞第2啦，但係上次係攞第6嘅。當然啦，可以話係潘頓啲例牌支持飛啦，啲 fans 啦。但係其實有冇諗過一樣嘢，就係其實呢一隻馬咧係從來都未贏過嘅。
咁啊，我哋睇翻呢個三甲嘅成績啦，一次亞軍，一次季軍。咁啊，所以其實咧，潘頓都仲要揸翻呢隻馬喎。咁其實真係證明啊，連馬師啦同埋馬主啦，我覺得佢哋都係會想揾潘頓繼續去搏啦，攞翻個嘗試一下勝利嘅滋味啦。咁啊，喺做榜方面咧，其實呢隻馬咧，我哋睇一睇啊。其實喺做榜方面啦，呢隻馬咧，佢同最輕磅118磅嗰三隻都淨係爭5磅啫。但係對翻上去啊，同最重磅嗰隻廚神啊，係爭咗成12磅啊。咁啊，所以其實sorry睇錯就超步速都係117嘅，咁啊巴到奇啦，咁啊都係爭6磅咯。咁所以其實喺做榜方面咧，都係相當之佔優勢啦，我覺得。咁再加上其實潘頓第3次騎啦，都應該係時候要交出成績，交個功課表出嚟啦。所以呢一隻馬咧，我哋絕對係需要拖埋佢嘅。咁啊，都係再一次感謝大家啦，因為我哋都做片都好辛苦嘅，咁同埋我哋跑馬都用咗好多時間啦，所以你哋嘅支持對我哋嚟講真係十分之重要嘅，所以我希望你哋可以繼續 subscribe 我哋啲片啦，睇我哋啲片 share 俾朋友仔同埋 like 我哋啲片嘅。咁啊，多謝大家啦支持啦，咁希望我哋之後再會繼續為大家貼到多啲嘅爛馬啦。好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